多謝大家，頭先幫我唱，因為係咯，呢個演唱會對我嚟講係一個，我俾我自己係一個考試，係一個即係可能我知道今日嘅表演仲有好多可以做得好嘅地方，所以希望大家今日睇完呢個演唱會都可以多多俾意見。有啲咩表現唔好嘅地方都請大家多多包涵，都希望大家多多俾多啲意見，我哋會台前幕後或者我自己都會聽。呢半年我學識咗好多嘢，係我學識咗好多嘢，咁所以。